帶水晶有陣時，咦，左邊唔得，你試下右邊咯，右邊唔得，帶下腳睇下點得唔得咧？吓，你買咗條水晶手鏈，唔知叫咩名，又唔識用添啊！都叫你唔好見到靚就亂買噶啦，唔緊要，攞上嚟俾 Peter Sir， 我感受下能量，跟住我會教埋你點樣用。有位 fans 問我一個問題啊，佢比較長，我要咧對住張紙去同大家分享啦。Peter Sir， 我想問你啊，早一排我老婆就係送我一條金運石同埋有個貔貅嘅，俾我做生日禮物。咁咧好啦，我又戴咗啦，咦，發覺唔係幾好運喎。咁啊，因為點解咧？當日佢送俾我咧，就點講啊？我唔戴又唔俾面啊嘛，係咪啊？咁但係問題咧，戴咗之後，甚至乎之後咧，嗰個問題越嚟越大喎，事業啊，各方面啊，又同人嗌交啊。咁 Peter Sir， 係咪我唔適合呢個手鏈咧？係我唔應該再戴啦。首先我講講啦，人哋送同你自己去買係兩回事嚟㗎，係咪？因為我成日講，大家要記住，其實咧係水晶揀你，而唔係你揀水晶。好啦，如果你出現呢個問題，哎呀，咦老婆送俾我唔戴又好唔賞面喎，係咪啊？咁咧就咁點好咧？越戴咧就好似問題啊越多，哎呀嗰樣事業係啦，跟住咧人際關係亦都唔好，好唔順咧。Peter Sir， 咁有咩方法咧？係嘛？係咪我應該唔好愛呢條手？唔係嗱，唔會喎嗱，我哋方法有好多，大家有冇聽過？冇門有窗，呢道門閂咗，另一道門又會打開，唔會，你唔使話去掉咗佢嘅，亦都唔使去測試諗太多啦。譬如咁樣啦，嗱，如果你問我，Peter Sir去分享啦，我戴咗呢條手鏈啊，而家哎呀問題多多，好唔順利咯。其實你可以試下嗱，通常啲人就係咁嘅，唔得掉咗佢唔好啊，可能嗱你除出嚟咁樣試下戴喺另一隻手度，咦會唔會又唔好變成更加好咧？其實你哋有冇試過啊？唔係淨話唔得啊，掉咗，唔係噶，試下先啦。